係咪未係開始正式教你打㗎而家只係教咗普通嘅嘢啫嘛，普通嘅嘢，係啊，你短杆就 open stand， 中球杆咧就係平衡站姿，如果長杆咧就係要長嘅球杆咧就係要關閉站姿，係啦。寫埋啲英文發俾我。第日發俾你係。網上都有嘅，好多嘅，而家啲資料好多嘅，唔同我哋以前學波。我哋以前學波咧就一定要揾教練啊，或者咪而家好多資訊嘅，揾人教快啲咁啫。未教你打，你咁打成咁都好叻噶啦，算。咩人珍惜教你打，而家開始珍惜教你打啦嗱。咁我哋呢支咧係 P 杆。P 杆即係短球杆 ，P page 嘛，即係畫起嘅意思嘛，畫起杆嘛咁咧有即係話有幾多號幾多號？一般我哋球有抽，一般我哋去球場比賽，我哋初學者咧就練5支球杆得噶啦，唔係啱啱練1支球杆都得噶啦，一支球杆打熟 ，OK 得噶。咁你去比賽咧，最多帶14支球杆，多帶1支就會俾人罰杆嘅，會罰一杆罰係咯。在比賽嘅時候，咁你將個杆面咧要固定嘅，咁樣輕輕地翹起咁你揮之前咧，要做下啲試揮嘅動作可以，即係感覺感覺一手我並唔並到出去係咪成個身體帶動支球杆咁樣係咯。係啦好嘢，醒目醒目係啦。咁打到啦，咁靚好多啦，係嘛？係嘛？係啦，都唔使教你打就已經打到啦，係啦，係嘛？只要你咧就係即係我哋預備動作，職業選手都係噶，嗰啲人哋叫 polo，佢都係要試揮下噶，試揮下，然之後調整下，因為我哋由靜止動作咧去變成一個流動動作咧係好難嘅，所以我哋通常咧要做啲預備動作揈下嗰度，咁然之後先去喐咧，就比較容易打到波啦，明唔明先但係你揈嘅時候咧，假設你揈呢個波嘅時候咧，你可以喺呢個波前面揈，咁佢都唔計分嘅，咁樣都唔係當你真係打波嘅。你喺後邊揈又得嘅，但係你唔可以波頭上面揈，咁佢就當你打到波嘅。咁樣就唔得。喺個波前面咧，即係你假設呢個係波呢個窿，因為你就喺呢度。因為個波後邊咯。呢度。係啦。因為波前面啦，咁都得。你就可以喺呢個。呢個位嘅上面揈咧，就當你係空揮杆一次嘅。不過佢都覺得佢冇咁，如果我哋業餘球手都冇咁嚴嘅，因為你冇舉起球杆啊嘛，佢冇舉起球杆打就唔算啦，係嘛？即係咁，我哋如果舉起球杆咁樣打出去咪算啦，即係咁。呢個要少少撩起身嘅。係啦。我而家咁樣有冇攣腰先？有冇攣腰先？冇都唔算係呢個，你隻手垂直啦，記得。垂直，你覺唔覺得手嘅垂直啊？你覺得自己手夠唔夠垂直啊？我咁樣咯，擺擺低落去得噶啦，因為佢又冇咁標準嘅。唔可以咁樣噶嘛？咁樣。有人咁樣打法嘅，有人夾住，有人收鳩夾住，有人好猛力夾住，兩種都有嘅。我打俾你睇啦，打一種咧就係打一種咧就兩隻手夾到好似咩，變成一隻手嘛咁樣夾有陣兩隻手夾。係，你真係每個人打法唔同噶啦，兩隻手夾成一隻手嘅有啲人，有啲人咧我打幾廿年啦，梗係幾廿年咁就算好差噶啦，咁我哋放鬆有啲人咁樣放鬆咁係咪好似唔好夾住係嘛？又有咁嘅你咪係嘛？咁佢結果一樣噶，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嘅習慣或者你明唔明啊？你想點打係嘛？即係我哋做教練咧，我哋做教練咧就
就唔會話固定你一定要咁樣打嘅。但我啱啱做教練嘅時候咧，係有啲要求先打嘅，因為我個保證班嚟噶嘛，保證你一定學識。20個鐘頭8000蚊，20個鐘頭8000蚊，咁啊一日要上2堂課，咁咧就學唔識咧退翻錢俾你，咁啊明唔明啊？咁我咧嗰陣時知嘅嘢又少，你明唔明啊？我又以為只有一種打法，係咪？一定要夾得好緊，係咪啊？一定佢哋夾得好緊教成咁後尾後嚟發覺睇得多片嘛，而家片好多噶嘛。而家你成日睇嗰啲影片啊、視頻啊，即係大陸人叫視頻即係其他國家叫影片，我哋香港人都叫影片啦。咁電影片啊，或者係咩？即係冇知道人哋好多種打法啦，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啊？你喺香港學定係喺？我喺台灣學嘅。你係台灣人咩？唔係，我嗰陣時喺讀書嗰度。而家咧就而家講揮桿啦，先頭講晒你，而家講揮桿啦。輝哥，你咁樣企好，企好，係我有少少寒背，即係我都講有2種，有人寒背，有人挺直打噶嘛。先頭講咗啦，你明唔明啊？咁我年紀大嘅寒背啦，你後生嗰啲係挺直啦，我挺直都得噶，挺直辛苦啫嘛，你明唔明啊？但係而家都唔挺直啦，我又唔寒背又唔挺直啦，我而家就咁樣打噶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咁樣企直打噶啦，我打球啫。你明唔明啊？企直舒服啲啊嘛，你明唔明啊？咁但係我哋唔可以咁樣教你噶嘛。如果你教你企直打，當你都可以試下企直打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可以試下企直打。你話你認為企直打企得比嗰個咩 Fight Club 即係有個選手有個美國選手係企得好直啊。佢嘅更直咧係咁樣啫。但我而家俾佢更直啊，係咁樣嘅，你明唔明？佢咁樣我彎都唔彎，有時你明彎都唔彎，膝頭哥又唔彎，佢彎我就咁樣打，你明唔明意思你明嘛？但係咁樣咧就轉身就難轉身，唔係少少彎，點解我哋要轉身啊嘛？有時轉身嘛，如果你咩都唔彎咧，就咁樣好難轉得到身噶。咁你咪打，我哋叫打拚廚咯，唔好轉身啦，即係咁啊，因為咩都唔彎就唔好打轉身啦，就打拚廚啦，手帶身體啦，手帶身體啊，咁啊都有距離噶，即係唔好向右轉，唔向左轉啦，你明唔明啊？因為你企個姿勢嘅時候就唔方便你轉啊嘛。係咪話個波打嗰時咧係要直嘅？唔係，職業選手咧，佢要將個波打向右就右，將個波打向左就打去高就高，打去低就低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到咗高手嘅時候咧，你要咩都識打嘅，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而家打低啲咁樣。唔使，我淨係諗。咁啊低啲啦，你明唔明先啊？你打到之後就即係打到最後，你如果中意玩我冇一球係夠嗰度。你慢慢嚟啦。你今日第一堂課啫嘛，你以前交啲堂課嗰啲唔算嘅。嗰啲唔係㗎，你以前嗰啲要你玩住啊嘛。去嗰度望。而家我講揮桿，你未教你揮桿。做1個鐘㗎咋我係。唔使錢啊？要啊，佢夜晚平啲啊嘛，我記得。6點後打波錢啫，唔係學波錢啊！冇俾我學波好貴噶嗱，而家咁啦，屙完球桿之後睇啦，我講呢兩個虎口咧，兩個虎口要對住右膊頭，先頭會講到虎口虎口對住膊頭，要收夾緊虎口咁我咧就我咩屙桿都識打嘅，其實即係我通常用重疊咧，咁咧你咁樣企好之後咧，嗱喐下膊頭，有個動作一定要做嘅咧。有啲即係少少唔記得講嘅就係你要將你啲廢氣吐晒出嚟，廢氣吐晒出嚟。啲廢氣吐出嚟咧，你啲肚腩咧就會收緊啊，收緊你嘅時候咧，你可以用呢塊肌肉嚟打又得收緊，吐咗啲廢氣，吐咗啲廢氣精神咧，人要3吐啊嘛又有3排啊嘛，排即係消化排氣係咪？排咗啲氣咧就冇咁緊張啦，你明唔明先個波位咧就喺中間對住左眼又得，左耳又得，你明唔明啊？咁職業選手擺邊度佢都識打噶啦。如果嗰啲高手又冇話要對邊度，除非8球第一球其他球佢哋會睇狀況嚟打。呢個咁樣往前移咧，呢個叫踢壁你明唔明？我呢個3個膊頭連埋呢個隻手咧，喺個3角形一齊向度移，知唔知啊？向移喺度踢壁，知唔知啊？呢個叫踢壁take away 或者叫。
我而家做係叫做上桿啊，或者人叫做英文叫 big swing 啊，上桿 big 嘅 swing 就上桿啦，唔好就向上上桿啦。你踢位啊，行到腰部咧，舉到腰部咧就指到肚臍上面，有上面咧。呢個腳會唔會斜斜地？唔斜唔喐得噶，你如果柔軟度唔夠，你咪喐咯。你記得指到而家跟住咧，呢度就1/2。你啱啱學嘅時候咧，即係我以前保證班咧，我就俾佢上到呢度咧，上到呢度打波噶啦，唔俾佢再上噶啦。即係呢個要第一堂啊，第一兩堂啊，佢如果唔係初學嗰啲咧，我就俾佢上到呢度打噶啦，唔可以上呢度打點辦咧？上到呢度一齊轉過嚟，轉個波打出去，轉波打出去咧，可以就咁樣往左膊收，可以咧。可以轉一轉，再往左手，兩種都可以嘅，你明唔明？睇你自己中意，你明唔明？當然係咁樣轉一轉，直接往左膊收容易啲啦。如果你打中再轉一轉，再左手就難啲，多個動作啊嘛，係嘛？咁咧，所以你初學咧，你等陣咧，上到呢度你就咁打，明唔明啊？佢哋一堂60分鐘。因為保證班啦，保證班佢係初學者，一定要照我方式咁樣打噶啦，唔可以即係其他方式噶。但係間唔中咧話悶咧，佢哋上多啲都唔緊要，上多啲可能就未必打到。哇，上多啲打到都 OK 嘅，係咪？上多啲咁樣，你明嘛？咁睇佢自己係嘛？要打到幾球？你明唔明嘅事啊？我未講完落桿噶嘛。咁時候想話，如果你上到呢度，或者唔好你上到邊度都好。跟住呢度腰咧，如果你要做全揮桿咧，最簡單咧，如果你直立揮桿咧，上到呢度咧，直接將手向上面舉，咁就會帶動膊頭轉過嚟噶啦，轉過嚟個即係右腳呢度啊，咁你落翻嚟嘅時候咧，記得最簡單嘅方法咧，就將呢個左臀部向左移多啲都唔緊要，移多啲球桿就跌落嚟噶，你睇住啦，我打慢俾你睇啦，做慢動作俾你睇。上咗去呢個叫直立揮桿，高揮桿啊，高揮桿，你睇到我左膊頭啊，睇到我做咯有啊，睇到啊，向左移再移，咁啊落嚟中波啦，手唔使喐噶啦，你手咧保持嗰個扭曲嘅三角形，咁啊跟住就出去，跟住由呢個左膊，唔係由呢個左腰揮到咩啊？揮到左膊，你明嘛？高揮到左膊，咁啊打到噶啦。咁啊正式打球俾你睇，先有慢動作咯，慢動作你知道啦，係嘛？落嚟點樣落嘅你啊？呢個左步左移而家打球俾你睇啦，咁好簡單啦，係嘛？更簡單即係我唔夠其他揮桿方法，其他啲好複雜嘅揮桿方法噶，有啲你明唔明啊？有啲好複雜嘅揮桿方法，咁我唔夠啲啊，而家咩練啦你上到1/2又好，唔係2/4又好，上到要3/4又好，上到全揮桿又好，你各打幾球都唔緊要，反正都係練習啊。係嘛好嘢，係啦，咁而家進步咗好多啦，係嘛係啦，好嘢，我哋而家要執翻啲波嚟啊！你唔使執啦，我將啲波打翻過嚟俾你先，你唞一唞先，你喺度空揮桿先，唔好打啲波住。我將啲波抌翻過嚟，執翻過嚟先。好，你可以打啦，我去用手執波去前面嗰度。
打唔到我噶你，你打到我，你打到我好犀利噶啦！你哋，我希望你打到我嚟，希望你打到我就進步噶啦。我哋執翻啲波先。打啊！都好遠啊，好犀利啊！Oh yeah, very good, very good。你打過嚟啊，我睇住嘅。你打過嚟啊，我睇住你個波飛行啊。Oh yeah, very good, very good。好勁啊！畢業啦，後邊啲堂唔使上啊。啊，可以打，可以攞啲可以中球杆或者長球杆嚟打嚟練啊。可以練直接跳長球杆啊。Very good，可以落場添啊，可以落場啊。冇波啦，你嗰度冇波啦。因為我呢度有執晒，你打下草地得噶，你嗰度唔使攞過去，喺個草地打，試下打下草地，試下打草地唔緊要，我等陣去執翻過嚟。打草地同打呢個地氈咧就兩種狀況嚟嘅，冇得喐噶，冇得移位噶啦，冇旗位啊！草地你喺球場就冇得平噶，你喐咗就上一杆噶啦。而家你再打第二杆，你再又喐又第二杆噶啦。你一碰咗波就兩杆噶啦已經，你明唔明啊？即係嗰球規則係咁噶，所以球場難度就係難度就係個地形同埋空氣氣候，唔係難度你啲揮桿動作，你揮得更好，你喺球場裏邊咧嗰啲地形咧斜坡咧困難位咧。呢個朋友話咩打草地啊？打草地噶，實際上要練就練草地噶，啲職業選手。
唔係練呢個地氈嘅，你明唔明啊？佢哋地氈不過有時練下熱下身啊。嚇，係啊。啊！你真係練唔可以喐個波㗎。佢話你知唔知啊？打草地啊，正式打。啊，正式打草地㗎，係啊。正式打草地。先頭你嗰個第三杆㗎啦，變咗。即係你喺球場裏邊去，所以去高咗難唔係難，有時唔係難啲揮桿動作，係嗰啲地形要用咩方法嚟打，呢個又係困難點嚟㗎。喺啲草長又點打，啲草短又點打，個波冚落去又點去打，你明唔明啊？唔係喺度揾翻出嚟話放喺度嘅。係啊，不過我哋去玩咧，我哋就會方便嗰啲即係初學者咧，就有個方法咧，就係大家打個最好嘅波。你聽唔聽得明嘅意思啊？大家打最好波，即係我打咗出去，跟住你又打咗出去，你個波如果差咧，你就唔使打你個波，打我個波。就邊個人個波個位好就打嗰個波。你聽唔聽得明啊？咁咪咁樣嘅玩法咧，比賽咧就有趣啲。因為你通常咧初隻啲波打到亂晒龍啊嘛，你叫佢亂晒龍嗰地方搵個波出嚟打，佢好大挫折啊嘛，你明唔明啊？咁我就你同我打，我波打好咗啦，咁你去我嗰個位置咧，放個波去打個波，嗰個波球同你執又好，唔執又好都算啦，或者你自己執翻嚟，如果執得到，通常執唔到 OB 就執唔到噶啦，你去咗懸崖啊，去咗草叢區啊，都唔知去邊度噶啦，你明唔明啊？所以咧。就有個比賽方式，有個玩嘅方式，就幾組人咧打最好個位，同組人啊打最好個波位，聽得明而家？聽得明嘅意思啊？聽得明啊？啊，即係假設你打一球，我打一球，我等陣帶你玩一次得，你而家試下，你打一球先，打，你打一球係，你打完啦吓，你打咗嗰度啦，都算唔錯，而家輪到我啦吓，我打啦吓，我打啦吓。咁啊落去兩個位都差唔多，咪就打嗰個位啦，大家你明唔明啊？咁嘅意思啦，你明唔明啊？咁啊，你如果打歪咗嗰啲位，我就唔好去嗰度打啦，就同組人打最好個位個波咯。咁啊高興啦，大家開心，係嘛？係啊，好 OK， 你明意思啦，真係吓。咁所以你去比賽，唔係你去玩嘅時候，我要求你啲隊友要求啲隊友，因為而家球場打波都唔係貴嘅，幾百蚊啫，有啲幾百蚊啫嘛，幾百蚊貴唔貴對你嚟講？貴啊，慘啦，貴。我係自己養兩個仔女，我冇攞政府錢㗎。咁你有翻工啊嘛？我翻工都有萬零蚊個月啊嘛。冇咁多啊。翻好少。哦，咁啊算啦，係啦，唔緊要啦，係啦，慢慢嚟啦，慢慢嚟，唔好翻多，夠用就算啦，有時係啦。啊，好嘢，好嘢，好嘢。唔係夠用就算。年紀大啦。年紀大就夠用就算啦，人要精神健康開心，你明唔明啊？即係健康開心。係啊，呢個唔得啊，你都識睇啦，自己而家吓，好嘢，好嘢，先頭咧我就教到先頭教到1/2啫，其實你而家都冇即係專循即係聽我先頭講嘅打法嚟打嘅，因為你好中意咧就係上滿弓啊，我哋叫做上滿桿啊，上滿桿嚟打嘅。即係我先頭叫你咧，係咩？即係叫你咧，係上到腰部落嚟打個波，你明唔明啊？但你咧佢太高啦，係嘛？唔係你未到咁技術啊嘛，你技術咪上高唔緊要，你到咗技術咪可以上高啲咯，你明唔明啊？吓，即係你到咗技術咪上高啲咯，上高啲打咯，即係你未到技術，你咪上低啲嚟打咯，即係你低啲都未打到，咁你高，我唔係特登，我係高你高記得呢樣嘢啊，高就唔係咁容易打咯，你明唔明？高咧就會打得遠啲咁咯，係咪啊？高就打遠啲啦。講過，但係我
但係你唔熟嘅時候，你啱啱練嘅時候，所以如果你第日練波冇人喺度，如果你上高打唔好咧，你就落翻嚟呢個高度打咯。你明唔明？呢個高度帶個曲腕都唔緊要，呢個高度帶個曲呢個扭曲嘅三角形，我哋有啲人叫 U 字形，有啲人叫 V 字形，有啲叫 G 字形啊。咁呢個咧要到咩啊？到降到口呢個右大腿前面個口袋裏邊先至打落去嘅，明唔明啊？即係咁啊，降到打落去嘅，你明唔明先啊？即係你唔可以太早打嘅，你太早打就打唔到，係咯。太早打，有啲高手都太早打到嘅，打到個波係平飛，佢個波平飛嘅時候，佢度到呢個位你先可以。唔係，隻手呢度啊，手落到呢度，你明唔明啊？落到呢度，落到咧呢有個小秘訣嘅，呢個秘訣咧隻手咧，呢個隻手咧，呢個手掌係咁樣過嚟嘅，即係越慢去釋放咧就越遠嘅，你明唔明？你唔好到女咧就去冚佢啦。你冚佢咧就啲波就唔靚啦，你明唔明？你明唔明就要咁樣吓，即係人講你知道你點知噶？即係你大概意思啊，即係咁樣拉過去吓，跟住加上呢度到呢度咧，加上右腳右臀部一齊幫咗發力，咁啊遠啲咯，你明唔明？係啦你企呢度企啦，企咪企嗰度睇你比較清楚啲。你正面一個睇正面，一個睇側面。而家先睇正面先我打慢啲要睇正面，得唔得睇正面。咁你先頭講要 wrinkle 要 wrinkle 即係跟住吐氣，吐晒啲氣揮氣出嚟，跟住慢慢上桿落嚟，係咯咁打落個樹嗰度啦，咁啊。嗰啲樹叢都揾唔到波變咗，應該打去嗰個泥班咁啊！你而家喺側面睇一球，側面呢度嗰度後邊睇就得你睇側面睇我打慢啲俾你睇我短啲球桿我短啲得噶啦，我到咁短都得噶我到咁短幾好揈下先，即係活動下身體先。第一個記得要吐晒啲氣。吐晒啲氣出嚟，嗰邊咪等係好難搵波，吐晒啲氣出嚟，個頭偏右邊啲都唔緊要，好彩惡短啫，如果惡長咧就打到個人啦，係咪？咁係要賠錢，好啦其實係好難記㗎。其實未講晒咗嘅之後，就係講咗就係你嗰個扭曲三角形或者個 U 字形咧，就唔好太快降，唔好太快釋放。喺邊度釋放咧？記得？我講咗。呢度。口袋，口袋。側邊嗰度。唔係呢個右邊啊，你拖到左邊釋放都得嘅，但你至少就最早咧都係喺右腰同埋右邊個袋嗰度釋放，你明唔明啊？你最遲咧就去到左邊釋放咁初學者通常會喺邊度釋放？你自己試下，你而家上你做慢動作睇下，你上桿上到頂點，上到頂咪頂點嘅 top 上頂點，有頂點有 top 有 top 唔好喐呢個你 top 呢個 top 咧你變咗形你扣緊啲，你係想扣緊個波扣緊個波你上 top 有 top 咧有 top 咧咁樣拉過嚟，要拉過嚟，身體咪轉多啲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上到呢一齊轉轉多啲，咁斜地咁樣左膊斜右膊高，你明唔明啊？咁斜地咁而家你腳唔緊要，少 sway 要轉呢個髋骨呢度退後啲係啦而家落桿啦，落揮落嚟揮落嚟揮落嚟揮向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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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揮咧，向下揮，你呢度要喐，攞又要喐，係啦，再喐再扣過去，
佢靠佢呢度維持呢個扭曲三角形，呢度降落嚟。降落嚟，再轉咯，再轉螺友，再轉螺友，個球桿隻手咪帶落嚟咯，係嘛？帶落嚟咯，帶到呢度，然之後先至打落去，你明唔明？即係我哋要煙西揮擊，煙西嘅意思就有呢條目標線啊，假設呢條目標線，球桿咧要喺呢個目標線裏邊打過嚟，打咗個波，往目標線外側揮上去，左膊嗰度收，你明唔明意思啊？你明唔明啊？咁你成日練習咧，個雙腳咧或者臀部咧，左臀部咧要喐下，你明唔明啊？你自己做慢動作得噶，我扶住你做慢動作吓，你喐啊，喐攞油啊，喐啊，喐啊，係啦，喐啊，你用右臀部幫助左臀部喐就得，直至以呢個喐就得，直至你肚腩喐就得，明唔明啊？明唔明嘅啫？呢手唔好跟住落嚟。一手如果跟住落嚟，可以用降到呢度，降落嚟，輕輕降落嚟，唔使出嚟，到呢度咧，跟住轉開，攞轉少少，轉到呢度咯，就打出嚟，係明嘅先啊？好，而家即係教咗你個揮桿動作啦，呢個俾你做目標線，呢個目標線，好。OK， 練下先。係好嘢。好嘢。OK， 吳先頭講過唔可以外側揮桿啊嘛，即係唔可以外側揮桿咧，你一定要喺裏邊揮翻嚟。咁你點樣去裏邊揮翻嚟？你誇張啲都唔緊要，要喺裏邊翻翻嚟。我做個手勢俾你睇啊！你放咗球桿，你跟我學個手勢，放低啲球桿。其實你一齊企邊，一齊企。你睇住我啦，睇住當佢一手，即係你當佢上咗桿，上咗球桿，一手咧，你應該喺呢邊先睇到我，呢邊係啦，放一手，一手咧手掌咁樣，一隻手掌上到呢度啦吓，你手掌睇住個手掌，睇我手掌，咁樣，即係咁樣喺後邊翻過嚟。我隻手完全冇擺落嚟啊！你手呢度有冇外翻？冇，又冇喺度降落嚟。你咧就向外拋，我哋叫外拋。嗰個大忌咧就係外拋，你明唔明？外拋啲波咧就去右邊嘅。係啊。即係我故意嗱，我打球。你頭先咁樣睇我打球我打球 slice 俾你睇，打球就係落嚟嘅時候咧就外拋嘅，故意咁樣。我哋叫外拋或者早釋放我哋咁樣落嚟啊嘛，喺內拋噶嘛，你將個球桿就唔使太故意嘅，唔使太故意放後邊嘅，輕輕隨嘴低落嚟，下半身就跟住喐，冇人指導咧，就咁樣嘅。係啊。有啲人打到好叻咧，都喺外邊打嘅。有啲人好多高手打外邊打噶。嗱，我打球你啦，喺外邊打噶。我喺外邊打都唔錯噶，你睇下，係嘛？但係唔係咁咧比較費力啲，因為你球桿貼住喺外邊打翻嚟，梗係攰啦，攰少少啦。但有啲高手打咗好耐咧，嗰啲打咗好耐嘅選手咧，佢都係咁樣打嘅。但係職業選手唔會噶啦，職業選手佢日練夜練就唔會咁樣打噶啦，除非佢要打變化球。咁我打球正式嘅俾你睇吓。我做慢動作，你睇你喺側邊睇住我做慢動作俾你睇。係啦。我上桿咁你盡量學咧就直立上桿。但係你話我轉唔到身啊？你話教練我轉唔到身啊？袁生轉唔到身，咁你咧就斜斜地上桿咁斜地上桿容易啲啦，你話係嘛？舉高難啲啦，係嘛？舉高易啊，係嘛？舉高難但即係啲職業選手大部分係舉高嘅，佢哋身長啊。我哋肥咧就肥嘅人咧，或者柔軟度唔高人咧，就斜地上，好，舉高上好，佢落嚟都係要咩？要咁樣好似囤積翻嚟，係咪啊？或者輕輕降落嚟
咁你啱啱學嘅時候咧，你誇張啲，去降到喺後邊，身後邊，再翻嚟打佢。咁我打球誇張啲嘅，降到後邊，啊你明係啦，降到後邊翻嚟打佢，哇！你又高又直又遠，你睇到啊？啊呢個好刻意噶啦，大人唔使咁刻意嘅，大概咧喺呢個呢個環側啊，我都明你講嗰啲。喺呢個環側度降翻落嚟，你明唔明？我就係覺得點解人哋打到個球咁高咁遠？係啦，點解我硬係打唔到咧？因為你外拋啊嘛，我哋叫做個姿勢嗱，你而家講咗啦，就係呢個。通常我哋預手叫姿勢，我哋其實叫動作。咁樣之後咧，然之後咁樣落翻嚟。係啊，唔使咁犀利，唔使咁犀利，大過喺呢度落翻嚟。落翻嚟啊，咁樣落翻嚟，即係膊頭呢個位，呢個側個位落翻嚟，又唔使去到咁厚都唔緊要嘅，因為你誇張啲，你咁厚翻嚟，其實可能係咁樣翻嚟都唔定，你明唔明意思啊？係，因為我哋咁厚翻嚟，我哋做唔到啊嘛，做唔到咁厚翻嚟嘛，其實咪呢度翻嚟啦，唔使太厚翻嚟嘅，太厚翻嚟又會棘住啊，棘住，身體轉唔轉咧就棘住嘅。我即係太棘住隻手啊，吓，咁樣，係啊，唔係你啱啱可以咁厚，你咁厚咧，其實就係啱啱好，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我咁厚咧係啱啱好，啱厚，咁你如果你叫你喺呢個環側幅度落嚟咧，環側幅前面落嚟咧，可能就外拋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你聽唔聽明我意思啊？就會外拋隻杯打得唔遠啦，係咁樣，就係啊，即係我哋即係點解？嗱，即係我叫你即係我唔點解唔教你話你要落桿嘅時候要有啲下半身動作咧，下半身好多套，有啲叫你先蹲低，再左轉，再彈上嚟，咁你咪多動作啊？你明唔明啊？要蹲低再左轉，咁教你簡單啲，不如就叫你咩？個左籮柚向左移就打落嚟，咁你係邊套容易啲啊？係籮柚向左側，左側即刻就打落嚟，係咪即係你左側個波球個手就帶咗落嚟噶啦？帶咗落嚟啊！我示範俾你唔使喐噶，你左側嘅手去帶你落嚟噶，因為個身體係連動啊嘛，肌肉係連動啊嘛，你明唔明意思啊？嗱，我示範球俾你睇，我短啲打慢啲，我上咗落嚟啊！我個籮柚向左側，係咪落嚟啊？係嘛？唔使打啫，明唔明啊？即係你籮柚要向左側，咁你話有啲人而家新嘅理論話要借啲地面嘅反力啊。向地面啊，去地球借力啊，佢咗落嚟，佢要先蹲，然之後咧就蹬，明唔明啊？嚟打，你明唔明先啊？吓，兩套都得嘅，其實你明唔明啊？邊套咧？咁有啲希望打更遠啊嘛，咁啊其實唔使打更遠，嗰個打準得噶啦，明唔明啊？最緊要打準，明唔明啊？或者打到你想要嘅地方啊，咁你蹬咧又有3種蹬法喎，一種蹬咧就簡單啲，就咁樣蹬，籮柚仲喺呢邊，仲喺右邊，一種咧就平蹬，佢叫你呢度呢個屈髖啊，即係咁樣平蹬翻落嚟，你明唔明啊？有一種咧就叫你落嚟嘅時候啦，要咩啊？要左籮柚向左後蹬，左後蹬咁樣落嚟，即係個籮下半身嘅動作咧，都有好多套嘅，都有4套嘅。咁你最簡單，你話又唔蹬，我下半身又唔打，上半身打得嘅，又係我打球上半身俾你打，下半身唔喐嘅，我喐完之後咁樣就兩個頭帶住咧3個人打都得嘅，你睇都得嘅，冇咁遠嘅喎，你明唔明啊？咁你要遠啲就要結合下半身嘅力量啦。仲要結合埋呢個地面反力啦，咁你而家啱啱學就唔使地面反力，就叫佢左邊臀部喐一下，你明唔明？好快又唔記得。又錄低帶，我到時俾翻啲帶你睇得噶啦。我喺度洗手間先你慢慢練。
所以你打我嚟執啦。呢度啊，呢度有啦，唔使執啦。